頭痛呢一件事呢，我相信你一定試過，但係你有冇認真問過自己，點解偏偏就係我頭痛呢？見到頭痛係咪就係飲啖水、瞓個覺，又或者攞到醫師嘅家傳秘方直接用就可以醫好晒所有頭痛呢？老實講，我以前都覺得頭痛就係個腦出咗問題，直到後嚟我先至明白，頭痛其實就係身體提醒我係時候要改變啦。等我問你一個問題，你嘅頭痛係喺邊度痛呢？呢句唔係廢話喎，頭痛嘅位置呢，本身就係一個線索。咁如果咧痛係喺後尾枕、頸項部嘅，咁就提示住我哋可能凍親，又或者有頸椎病。咁如果我哋嘅痛係喺頭嘅左右兩側，連住太陽穴，又或者係耳仔嘅，咁就同肝膽濕熱啦、壓力、情緒波動有關，仲會有口苦、胸脅悶嘅呢一啲情況添。如果痛係喺前額，又或者係眼眉附近嘅，咁就同我哋嘅腸胃或者係鼻竇有關。咁如果痛係喺頭頂，連眼都痛埋，咁就同肝有關咯，可以係氣血虛，又或者係氣鬱，啲氣行得唔暢順。換句說話講，痛嘅位置唔同，原因就唔同，治療嘅方法都唔同。呢個就係點解你同埋你朋友阿強食埋同一張藥方，但係佢得你唔得嘅原因啦。就因為你哋嘅頭痛根本就唔係同一件事。咁你又會問咯，咁點解我會頭痛嘅呢？中醫嘅答案好簡單。一係你就係俾外面嘅病氣入侵咗啦，一係就係你身體內部出現咗問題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唔單止要睇位置，我哋仲要睇痛嘅性質同埋時間。咁當你喺外面啦，吹咗風、吹到冷氣、淋咗雨，咁呢一啲外嚟嘅呢個風寒熱同埋濕咧，呢啲病氣入咗你嘅身體咧，你就會開始頭痛啦，怕風怕凍流鼻水。咁呢啲痛咧，話突然嚟就嚟噶啦。咁有熱嘅性質嘅話，我哋仲會頭暈暈；如果有濕咧，就會頭重重，好似一塊布包住個頭咁樣。內傷頭痛咧就源自於你身體內部嘅。咁中醫有句說話講，腦為水之海，你嘅大腦咧係需要五臟六腑源源不絕嘅氣血嚟去養佢嘅。咁如果咧你嘅肝脾腎出現咗問題，例如你成日捱夜啦、情緒失控啦，咁呢啲問題慢慢累積，最後去到某一刻發火之後，突然間表現出嚟嘅就係肝火頭痛。飲食不節傷咗脾胃，做唔到足夠嘅氣血啦、能量啦去養個頭嘅話咧，個頭唔單止會覺得隱隱作痛啦，痛起嚟仲係個腦好似吉咗咁嘅感覺，仲會覺得攰啦、冇精神。氣虛嘅頭痛咧，多數就係朝頭早比較勁嘅，工作得越辛苦咧就越痛，每一日會加重嘅。血虛嘅頭痛咧就係由下晝嘅時候開始比較嚴重啦，瞓又瞓得唔好喎。而我哋腎虛嘅頭痛咧就會有後腦痛啦，又或者加上耳鳴啦、腰同埋膝頭哥唔夠力嘅。最後一種咧就係以前受過外傷，又或者係頭痛咗好耐都未好，喺同一個位置針吉咁樣痛，呢個就係淤血頭痛啦。我哋下次繼續講透中醫知識。